咁啦，今日咧即係唔單止我哋兩一齊去唱詩歌啦，一齊去守主餐啦，我哋更加咧可以一齊咧喺神嘅話語裏邊得着上帝嘅力量。咁咧5月份啦，即係一個好特別嘅月份嚟㗎嚇，係一個我哋咧有紀念母親一個母親節嘅月份係咪啊？咁雖然今日唔係母親節啦，但係我哋都知道咧，咁其實就好多母親咧都係將自己無私咁獻上啊！我喺呢度咧就預祝每一位母親母親節快樂。OK 咁我知道聽到頭先佢傾偈嘅時候咧，都知道弟兄姊妹咧開始同佢嘅母親去慶祝啦。咁咧所以咧成個5月份咧，我覺得都係一個非常有愛嘅一個嘅月份。咁今日我哋有梁牧師喺我哋當中啦同我哋分享信息啦。大家都知道梁牧師有一個富爸爸㗎啦，係咪啊？呢個書都出埋啦嘛咁咧其實咧佢都有一個非常好嘅媽媽佢今日同我哋分享呢一個點樣係將自己完全奉獻嘅一個媽媽。咁我哋將時間交俾梁牧師。多謝鄭牧師咁多謝匯恩教會咧，俾我機會咧同大家喺度分享咧信息咁咧我睇下嗰個 PowerPoint 咁我睇下咧今日嘅講道題目叫做咧係一位母親嘅奉獻。咁咧就嚟母親節啦咁我都特別選咗呢段經文咧，咁同大家分享一個母親嘅奉獻咁今日係講奉獻咁但係咧我用一個母親嘅奉獻咧嚟做一個嘅係即係見證咁我哋睇下咧聖經裏邊嘅經文咧係讀出啦耶和華卻不使哈拿生育，他的對頭呢個比利拿因耶和華不使哈拿生育，就常常惹他發怒咁大家知道咧，即係當時嘅文化啦。咁呢個人咧有兩個太太啦咁咧就一個哈拿就冇 BB 生咁咧就嗰個即係二奶咧所謂咁咧就即係就成日窒佢啦，係咪咁啊？常常使佢發怒，使佢生氣，年年都是如此咁樣每當他上到耶和華殿嘅時候咧比利拿咧就惹他發怒以致咧他哭泣不吃飯即係搞到佢咧飯都食唔落 depression 啦咁咧佢丈夫咧以利加拿就對佢咁講啦：哈拿，你為何哭泣？為何不吃飯？為何傷心難過咧？有我不比有10個兒子更好嗎？幾千年前啲男人都唔識 counseling 㗎啦，係咪？係嘛？唔識安慰係咪？老公我啲頭髮甩咗係嘛？冇緊要啦，你有我咪得咯，係咪？都係咁樣啦，係咪？啲老公唔識講嘢唔識安慰，咁哈拿心裏邊就受苦啦即係聽完老公更加冇安慰啦，於是就痛痛哭泣，向耶和華祈禱。他許願說：萬軍之耶和華，你若垂顧你侍女的苦情，眷念不忘你的侍女，賜你的侍女一個子嗣，若我必使他終身歸給耶和華，不用剃刀剃他的頭他們清早起來嘅時候，耶和華面前敬拜，就回去往拉瑪自己嘅家裏以利加拿呢個人啦，同埋妻子哈拿同房。耶和華顧念哈拿，時候到了，哈拿就懷孕生咗一個兒子，給他起名叫撒母耳，說：這是我從耶和華那裏求來的。以利加拿同埋佢嘅全家都上去，要向耶和華獻年祭，同埋咧係還願祭。我祈求為要得着孩子，耶和華已將我向他所求的賜給我了，所以我將這孩子獻給耶和華，使他終身歸給耶和華。他就留在那裏敬拜耶和華。咁那時候，撒母耳還是孩子，穿着細麻衣的以弗得侍立在耶和華面前。耶和華眷顧哈拿，他就懷孕生了3個兒子，2個女兒，因為一唔係冇生咪一生一竇咁咧就那孩子即係撒母耳在耶和華面前咧係漸漸長大咁咧呢個咧就係即係我哋今日讀嘅一段嘅經文啦。大家知即係我講聖經都係希望從聖經裏邊嘅話語裏邊咧學習下神要我哋學習下功課啦。咁咧每逢講到關於奉獻嘅題目咧，我都會用呢個例子㗎啦如果你以前聽過我講關於奉獻咧，我都中意呢個例子，就係一啲嘅前塵嘅往事啦咁呢亦都係對於我嚟講一個好深刻嘅，有好多事蹟咧都係同我家庭咧係一齊嘅時候咧咁你知而家啲講道咧啲講章好多啲牧者都可以揾啲 AI 做㗎嘛，但我會話俾你知就係
呢啲你自己嘅生命嘅經歷咧，冇得 AI 做到出嚟嘅嚇。咁咧就一啲生命裏邊嘅經歷咧，即係都係我而家兩個女啦，一個30歲，一個26歲啦嚇。咁樣但係以前細個嘅時候咧，咁我哋一家人咧都好多嘅活動啦嚇。咁啊嗰個我嚟嘅嚇。嗰個我嚟嘅，咁咧就即係啲女仲係好細嘅時候啦嚇，咁啊就我哋翻 Texas 咧探翻我自己嘅母校啊咁。咁呢個咧就係講到麥當勞嘅故事啦。我諗有啲人都可能聽過嚇，咁啊再聽下啦嚇。咁我細個時候咧喺我屋企住咧，我係住喺香港嘅馬鞍山嘅。咁馬鞍山新港城咧樓下咧就有一間麥當勞啦。咁咧所以咧我好多時候咧都會咧帶啲女去完行完街啊，或者翻嚟咁，我哋冇時間煮嘢食啦，咁於是就去食呢一個嘅麥當勞嘅兒童餐啦。因為兒童餐就有玩具送啊嘛嚇，咁呢啲細路實中意㗎係中意啲玩具咁，但係咧亦都係即係中意食麥當勞嘅食物啦。咁咧就去到食麥當勞，咁我就即係每人買咗個餐啦。咁我梗係食個 Big Mac 啦，Big Mac 嘅餐啊。咁佢哋兩個又食咗兒童餐。咁兒童餐咧，咁咧就佢哋好快就食完嗰個包啊，好細個嘅啫嚇。咁於是咧就喺度咧慢慢食薯條啦嚇。咁我就已經食完晒，好快已經食完晒我個餐。咁我望住嗰兩個喺度慢慢食個薯條，於是咧我就即係向個大女打主意啦。咁咧我就望住佢嘅薯條，咁於是咧我就伸隻手咧就想攞佢 tray 上邊嘅薯條嚟食。咁於是咧大女咧都係一貫作風㗎啦嚇。咁咧大女就即刻揾兩個手揞住啲薯條，跟住佢話：喂，我喎咁即係我嘅咁don't touch 咁嚇。咁於是咧，咁我就你唔俾我咪向個細女揸主意咯。但係嗱主意，即係呢個細女細個啊嘛，係咪諗住佢唔係好識啦，係咪？於是咧我就攞嗰啲薯條啦。咁咧於是咧個細女就話：嘿，唔好掂hands off 咁啊，即係學佢家姐咁揾兩個手啦，揞住啲薯條，咁啊唔俾我去攞。咁呢件事其實點解咁對我嚟講咁即係深刻嘅印象啦？因為呢件事其實就係講緊我哋每一個人對上帝嘅供應嘅睇法係啲乜嘢，係咪？即係兩個靚妹食薯條，我只係攞一條啫，係咪？嗰個成佢兩個嘅薯條都係我俾佢嘅。係咪個主權係我㗎嘛？係咪我俾佢嗱？冇錯，我係送咗俾你，但係我送俾你之後，喂，我叫你俾一條我啫，係嘛？好似上帝俾我哋咁多嘅嘢，喂，上帝話俾翻1/10嚟，係咪？喂，你話係我嘅，我唔想俾你，係咪？咁啊，即係唔明白呢樣嘢背後係咪係你阿爸俾你㗎嘛？係咪唔係你自己揾錢去買啊嘛？第一，第二，我喺度心諗。兩個死靚妹即係你知唔知我大隻過你係嘛？我一隻手兩個將你哋推開我就揦晒你啲薯條啦，係咪？係嘛？我強而有力過你，係咪？如果我要奪取你啲薯條嘅，係即係根本我絕對有能力咁做。我唔咁樣去做係因為我俾恩典你哋，係咪？我想你哋享受啊嘛，我想同你哋一齊享受啊嘛。喂，點解咁斤斤計較咁孤寒呢？係咪？知唔知佢就係如果我一發火嘅話，係咪全部都冇得食，係嘛？我自己食晒，係咪？我絕對可以咁做啊。同埋第三，好重要一樣嘢就係兩個根本唔明白我喺袋裏邊當時有嘅 credit card 係可以買得晒全香港麥當勞嘅薯條，係咪？即係都係爭錢啫，係咪？係嘛？喂，咁我有無限嘅資源，點解你要咁吝嗇、咁斤斤計較，去淨係想保存住你自己個 tray 上邊嘅薯條咧？弟兄姊妹，呢個就係講到奉獻一個好重要嘅嗰3點，好重要嘅信息就係。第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哋現在享有所有嘅嘢，其實基本上並唔係屬於你嘅，係咪？係屬於上帝嘅。我哋要明白就係究竟個主權喺邊度先，係咪？即係我哋
今生裏邊所有嘅嘢係屬於邊個嘅先？唔係屬於你嘅。即係如果係基督徒，我哋應該睇嘅睇法。第二就係，喂，我哋嘅上帝絕對有權，係咪拎走我哋所有嘅一切？係嘛？就好似路加福音裏邊講到嗰個嘅無知嘅財主，係嘛？嗰個財主就係話，喂，我幾多嘅錢啊，幾多嘅收入，幾多嘅產物，係嘛？我可以起幾個倉庫慢慢摁腳，聽日咧坐喺度睇即係有幾多嘅錢剩翻咧咁。神話，喂，我隨時可以拎走你嘅生命，係即係你今晚就要你嘅靈魂，呢啲嘢你可以乜都冇晒。喺上個禮拜，即係我一個好嘅即係同工因為我而家喺一間神學院度教緊一科啦，啱啱同佢教完書啫嘛，即係佢開一班，我開一班，同一時間一班嘅神學生咁即係阿李聖林牧師可能你聽過即係嗰個阿毛嘅爸爸咁即係突然間心痛嘔吐入醫院，當晚危急，跟住過身，係咪不足12小時？即係有時人就係咁，係咪？即係上帝接佢返天家，但係人嘅生命冇得，甚至你做到皇帝一希律咁即係上帝都可以揾條蟲咬死你啦，係咪？即係喂，我哋每一個人都要學習，就係一個感恩嘅心去領受上帝俾我哋，因為生命氣息都係神俾嘅。如果神唔俾嘅話，我哋根本冇可能係咪享受到現在有嘅嘢。同埋最後，我諗亦都好重要嘅就係，我哋要睇到嘅就係，喂，神有無限嘅資源，神唔係稀罕我哋嗰1/10，或者稀罕我哋俾佢有嘅嘢，而上帝想我哋學習一樣嘢就係，你想唔想即係好似我咁啦？我對2個女，我心裏面想冇下次，係嘛？你唔俾冇下次，係咪？即係你願意學習分享嘅時候，我哋更加嗱。當然上帝唔係咁吝嗇啦，係咪？但係即係我哋諗嘅就係，如果你願意喺小事上邊忠心，上帝亦都會喺大事上邊對你有更多嘅賜予。呢個係我哋學習展望投資未來喺我哋嘅用我哋嘅資源嘅裏邊。所以今日我哋講奉獻嘅時候，當然我哋唔係淨係講錢啦，我哋講緊時間啦。因為我哋上次講到敬拜嘅時候都話到，你嚟上帝面前敬拜係一個嘅，唔好講係付出，係一個願意你擺上係一個你有嘅時間，你有嘅精神，你有個體力，你有個嘅恩賜，你有嘅即係物品你有個嘅你可以有嘅侍奉嘅能力你可以有嘅你嘅心智你可以有你嘅金錢。但係點解金錢咁重要呢？聖經裏面講咁多呢，係因為金錢最實際啊嘛。即係呢個貪念或者呢一個嘅想保存住金錢呢樣嘅嘢，或者財富呢樣嘢，係人嘅一個嘅要突破嘅一個進天國裏邊唔好好似駱駝穿針眼一樣嘅呢一個嘅即係困難啦。你知聖經裏邊咧，耶穌遇到好多唔同嘅人，包括個少年嘅官又好好多嘅富有嘅人亦都有一啲嘅富有人咧，佢願意去擺上嘅好似呢個即係撒該一樣咁但係我哋一開始嘅時候見到嘅就係哈拿呢一個母親，佢開始奉獻佢個仔嘅事之前咧，都係開始從一個缺乏嘅開始。好多聖經嘅故事都係。嗰時候我哋覺得就係，喂，你揾啲有錢人咧講奉獻係咪？金錢係嘛？應該揾係嘛？Elon Musk 嗰啲即係唔應該揾我哋呢啲即係咁窮嘅人，或者同佢都比不上係咪？但係你睇聖經裏邊，耶穌遇到嘅同埋挑戰嘅唔係單止有錢嘅人，反而佢覺得有錢嘅人，佢挑戰咗之後，佢知道佢唔願意俾好似少年嘅官咁就算啦但係佢個教導，你知唔知耶穌38個嘅比喻嘅裏邊有人話36個、37個，基本上喺38個嘅比喻嘅裏邊咧，有超過一半係同錢財、財富有關嘅。因為新約裏邊所有嘅經文裏邊、經節裏邊，有超過1/5係同金錢有關。講錢係比起講祈禱，比起講信心係更加嘅多。耶穌基督講嘅
登山寶訓或者周圍同人講嘅一啲教導，大部分嘅聽眾都係普羅大眾貧窮嘅人。去到荒野裏邊聽佢講道，連食都冇。呢個細路仔只有一頓嘅午餐，5餅2魚，係從一個貧窮嘅開始。所以耶穌讚賞嗰個俾晒養生2個小錢嘅窮寡婦，就係呢個係一個好窮嘅人，佢都識得點樣去將佢有嘅嘢去奉獻俾上帝。嗱，我睇見到哈拿冇仔生啦，係即係當時冇仔生就係一個俾人看為一個咒詛啊嘛，因為以色列人覺得就係生兒育女係神嘅祝福，所以調翻轉頭嗰個 logic 咧就係你唔生兒育女咧就係唔係神嘅祝福啦，係嘛？咁所以就俾人鄙視啊嘛，咁咧就唔生育啦，並且俾個二奶咧長期刺激佢喺經文即係好生動嘅描述得係咪？佢成日專登要窒佢我唔知窒佢咩啦，係咪？可能就係即係話。冇仔生啦，係嘛？即係呢啲咁嘅單打笑話啦，係咪？唔單止咁就年係咁喎，即係去到聖殿敬拜嘅時候，你睇下我有個仔你冇啊，係咪？即係年係咁激佢，係咪？咁於是佢就即係梗係好唔開心啦，係咪？咁個老公頭先都講啦，又唔識 counseling，係嘛？咁咧就完全唔理解即係唔識安慰，有我咪得咯，係嘛？即係使乜要有仔啊？係咪？咁你唔明白佢啊嘛？咁所以佢就好唔開心咁佢就走去即係求問耶和華佢就將個主權交俾佢，因為有冇細路，佢都明白一樣嘢嘅就係呢個主權係喺耶和華嘅手裏邊。我諗第一樣嘢，我諗我哋面對奉獻嘅時候，無論你錢，無論你精神，無論你嘅時間、體力、你嘅恩賜，每一樣嘅嘢，你願意為神擺上嘅話，我哋係要明白呢個主權係屬於上帝。仔女嘅主權亦都係屬於上帝。萬軍之耶和華，求你顧念。如果你俾嘅話，我就會有。呢個就係第一樣嘢，我哋要明呢一個嘅心態，就係我哋每個人都赤身出於母胎，亦都赤身歸回。呢個就係約伯記裏面所講嘅。你試諗下係咪？我哋每一個都係赤身出於母胎啊！我睇住2個女出世喺醫院，係咪？我諗有好多人都睇過啦，即係自己嘅小朋友出世冇嘢㗎，冇拎住 credit card， 冇拎住 iPhone 係嘛？冇戴住鑽石戒指冇嘅啫，係咪？咁我亦都有機會睇住我4個老人家我外父外母我爸爸媽媽4個都係我主持安息禮嘅。我爸爸媽媽我去殮房認屍，呢個望住乜都冇，帶唔走喎即係你帶俾佢嗰啲就係你擠落去嘅啫，係咪？好似外父咁執咗支白蘭地俾佢咁即係擺埋喺棺材裏邊，係咪？因為佢中意飲酒咁但係喂，嗰啲你帶唔走嘅啫，係咪？我外父成日都講即係2個手伸出嚟，係嘛？即係空空如也，乜都帶唔走嘅啫。我自己好感觸嘅就係我1981年咧嚟美國讀書嘅時候，咁讀大學啦，咁去咗 West Virginia 讀大學。我當時坐飛機係2個旅行喼咁就嚟讀書跟住我10幾年前從香港翻嚟美國，40尺嘅貨櫃搬翻嚟，即係喺貨櫃上邊幾百箱嘢。哇！當即係個貨櫃嚟到聖荷西嘅時候咧，我開個貨櫃一睇，哇！即係200幾箱、幾百箱嘢，哇！係咁搬入嚟屋企裏邊，咁即係因為我哋慳錢嘛，我哋連香港啲咩筲箕啊、筷子啊都搬埋翻，全部掃晒，成間屋掃清即係翻嚟，因為真係全部嘢啲家私啊、摺凳啊，全部拎晒咁40尺貨櫃咁，你想係咪？當時好平啫嘛，當時即係嗰個運輸即係唔係咁貴啊咁。但我望住嗰個貨櫃，我自己心裏邊就有一個感覺，
我哋豈唔係赤身出於母胎，赤身歸回？或者由我哋出世到死中間所有嘅嘢，都係上帝豐盛嘅賜予。係咪？我根本唔係因為我啲咩咁叻啊，我可以攞到晒咁多嘢。咁你話喂，你揾錢喎，係咪？但係生命係上帝俾噶嘛，係咪？你有能力，你有智慧，你要讀個書，都係上帝俾我有機會啊嘛。所以我第一樣嘢，我諗我哋首先要明白一樣嘢，就係要認識我哋嘅主權。我哋嘅奉獻唔係失去啊，唔係一個損失啊！哎呀，又存奉獻袋啊，又要提我奉獻，又少咗十分之一啦，係咪？而係我哋去施予，我哋要分享，我哋要擺上，因為本來呢啲嘢就係屬於神嘅，就係神俾咗10個蘋果你，跟住提醒你一樣嘢就係，喂，你俾翻一個出嚟啊，係咪？嗱，一陣我哋先講下點解我哋俾翻一個出嚟咧？點解上帝要我哋咁樣做咧？但係我哋係為上帝去做啊嘛，我哋唔係損失咗我哋自己屬於嘅嘢啊！呢個就係我哋聖經裏邊常時講到就係哥林多後書9章9節，就係佢施捨周濟貧窮，佢嘅義咧傳到永遠。上帝提醒我哋就係，只要我哋願意施予、願意去俾、願意奉獻嘅話咧，我哋就係一個義人。哇，好犀利喎，係嘛？點解我哋會係義人呢？因為耶穌就係講咗呢個比喻啊，大家都我每次都講嘅呢個比喻咧，就係喺馬太福音25章裏邊啊。大家知道審判嘅時候有好多嘅 criteria， 所謂有好多嘅評估嘅標準。呢個其中一個，唔係唯一一個。其中一個評估嘅標準就係你點樣運用上帝俾你嘅嘢去幫助、去為神去做一啲嘅嘢。咁咧，於是就分開綿羊同山羊啦。大家記得㗎，25章31至46節嗰度。咁咧就上帝於是咧就同右邊嘅呢班綿羊嚇，即係呢班即係神稱讚嘅人講過，你係有福嘅，你哋要享受創世以嚟咧神俾你嘅預備嘅國，因為咧我餓咗你俾我食，我渴了你俾我飲，我流浪你俾我住，我赤身露體你俾衫我着，我病咗你嚟睇我，我喺監裏邊你嚟探我。你睇下聖經裏邊耶穌聖經裏面所講，義人就回答說：你自己翻去睇下聖經，呢個義唔係關義哥嗰種義，唔係即係你黑社會嗰種義。呢個義人就係神稱你為義，即係你神嘅標準你已經達到啦。係咪？唔係因為你唔係真係因為你達到咧，而係因為神覺得你已經達到。喂，點解我能夠成為一個義人啊？呢班義人就回答說：主啊，喂，我咩時候見你肚餓？咩時候見你渴？咩時候見你冇衫着？咩時候見你坐監？咩時候見你病？嚟回應你啊！王就回答說：我實在告訴你們，這些事你們做喺我嘅弟兄當中一個最小嘅身上，就係做喺我嘅身上，真係咁簡單。弟兄姊妹，你今日好似 Terence 上一班即係 crew 去搞音響咁，喂，你係做喺我哋呢班小嘅弟兄姊妹身上，我哋唔識啊嘛，係咪？咁你可以幫我哋，你有你嘅恩賜，你要付出嘅。哇 ，Terence 你就係義人啦，義人啦，係咪？一陣完咗崇拜之後，恭喜佢，佢就係義人啦。因為喂，神係上帝講嘛，你願意為呢班弟兄姊妹做嘅話，你就係義人。呢個就係即係上帝睇我哋嘅其中一個嘅標準。弟兄姊妹，即係第一樣嘢，我諗我哋要明白呢個主權咧，我哋就唔會咁多嘅斤斤計較。因為嗰時我哋俾咗出嚟一啲嘅嘢，我哋擺咗時間喺啲弟兄姊妹身上，呢啲人食愛心係嘛？你點樣愛佢，點樣關心佢，佢都走咗去唔理你即係攞咗你好多着數又或者咧你出去見到乞兒你俾錢佢，跟住阿媽翻嚟翻到屋企，阿媽話俾你知個乞兒有幾沓樓嘅係嘛？唔好俾佢啊咁咁你覺得哎呀，即係呢個蝕咗係嘛？即係俾人呃咗啦，咁你揼心口覺得即係真係唔開心因為咧俾咗錢出去咧係原來人哋呃你嘅係嘛？但係弟兄姊妹，如果我哋俾係因為俾上帝，神話喂，你每樣嘢你俾出去嘅時候，你個目的
當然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目的，但係其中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我哋係俾上帝。如果你俾上帝嘅話，神就話俾你知，佢會眷顧你，因為主權係屬於佢，因為你有嘢都係屬於佢。而你為神去做、為神去俾嘅話，無論你時間、金錢、恩賜、能力等等，都係你俾緊上帝。如果俾緊上帝嘅話，你就唔好再斤斤計較，因為你已經俾咗上帝啊，係咪？你話咁當然你要有聰明智慧去分辨啦，係咪？但係就算你俾人呃咗，你都係俾緊上帝。呢個係神提醒我哋第一樣嘅嘢。第二樣嘢啦，亦都好重要嘅就係去回應上帝嘅恩典。就即係呢個嘅哈拿就同上帝講啦，嗱，我祈求得咗呢個仔，耶和華就將佢所賜嘅、所求嘅、我所求嘅賜俾我，所以我將呢個孩子咧獻給耶和華，使他終生歸給耶和華。要將頭生嘅獻俾上帝。點解要將頭生嘅獻俾上帝？點解聖經裏面成日都講就係頭生初熟嘅果子？我哋上次講呢個敬拜咧，就係講到即係逾節要獻頭生嘅牛或者羊。呢個嘅五旬節要獻呢個初熟嘅果子，係咪？跟住咧豐收嘅時候有一個感恩嘅祭咧，就係住棚節。點解成日都要講頭一樣嘢要獻俾上帝？因為係兩樣嘢，第一係感恩。喂，嗰隻牛唔一定有得生喎，係咪？即係嗰啲果子唔一定嗰啲即係最近我種緊苦瓜喺屋企即係種咗五六棵即係四五棵而家又再漚個種，喂，唔一定有得生噶嘛，係咪？但係如果你真係生咗出去嘅時候，你要首先就將樣嘢去感恩先。咁你話喂冇咗喎，所以第二樣嘢好重要嘅就係你嘅信心喺邊度？你信唔信得過上帝係真係會俾你嘅？有時候我哋就好吝嗇嘅就係，喂，我哋唔願意俾，即係我哋唔想俾但係上帝話，喂，你以此試試我，你俾出去嘅時候，我係咪真係會上尖下流、連搖帶按咁樣去賜福俾你咧？係咪？你試試啊，係咪？咁上帝就係咁樣挑戰我哋啊嘛！你冇咗嗰隻嘅牛仔，你奉獻咗俾上帝，你信唔信得過上帝係會賜福俾呢隻母牛，再繼續生多啲牛仔出嚟咧？就好似哈拿咁，係嘛？一生一竇，係嘛？即係生咗一個之後，哇！再生幾個仔，生咗幾個女，即係呢一個成為一個莫大嘅祝福同埋美好嘅見證。呢個就係上帝要我哋學習十一奉獻嘅原因。大家都知道聖經裏邊咧，如果你一路追溯源頭咧，十一奉獻就係由亞伯蘭係咪四王五王嘅時候咧，同呢一個嘅即係佢打敗咗啦即係打敗咗佢啲敵人啦，跟住咧就呢一個麥基洗德咧就出嚟迎接佢跟住咧就即係獻酒餅即係同埋咧為佢祝福咁，即係為亞伯蘭祝福。咁呢個就係亞伯蘭就將佢戰利品嘅1/10咧去獻俾呢一個嘅麥基洗德。但係都記住麥基洗德點樣咁樣做咧？如果你睇創世記裏邊咧，麥基洗德唔係嗰場戰爭裏邊嘅其中一份子嚟。佢係耶路撒冷嘅王，但係佢唔係五王四王裏邊其中一個，但係佢係風聞到呢一個亞伯蘭佢嘅風聲，佢係主動出嚟去迎接同埋獻上佢嘅禮物，而亞伯蘭亦都願意將1/10獻俾佢，因為佢係代表，因為佢係祭司嘛，呢個耶路撒冷嘅王亦都係祭司，佢係神嘅代表，所以亞伯蘭就願意將佢有嘅嘢1/10去獻俾上帝。跟住神設立咗會幕，跟住有聖殿啦，係咪？喺會幕裏邊，你奉獻錢俾呢一個嘅即係會幕裏邊咧，有3個好重要呢個祭祀嘅一個嘅制度咧，就係如果你翻去睇呢一個嘅民數記18章裏邊就係講到就係第一樣嘢。就係供養啲祭司，因為亞倫同埋呢個利未嘅後裔係咪？佢哋唔做其他嘢嘅即係做呢一個嘅獻祭嘅啫即係
為以色列人獻祭啦，亦都大節嘅時候呢，以色列人嚟到咧，佢又幫手去獻祭啦。佢係專心去做神嘅工作嘅服侍。咁所以要去供養佢哋啦，係咪？就好似阿 Pastor Jackie 呢啲咁樣係嘛，冇兼職㗎嘛，冇兼職你係咪？全時間啊嘛，係嘛？冇兼職啫係咪？唔出聲啊？冇嚇咁咧就所以，我哋要供養佢嚇，即係支持佢每日為神為教會所做嘅嘢。第二樣嘢呢一個嘅申命記14章裏邊講到嘅就係聖殿裏邊嘅需要，因為嗱當時以色列人起初嘅時候冇會幕冇聖殿㗎嘛，係咪？淨係有利未人，但係跟住有會幕嘅時候咧，你喺會幕裏邊要有運作嘅費用啊嘛，係咪？你殺隻牛啊，磨個刀都要錢啦，係咪？係嘛？咁買個磨刀石都要啊，係咪？啊，你清潔嗰啲，哇！你諗下嗰啲嘅聖殿啊會幕啦 ，what a bloody mess！ 你諗下，即係殺牛殺羊係咪？啊，咁你要清潔㗎嘛，係咪？好多嘢要去有資源去運作，所以呢一個申命記14章話俾我哋知就係呢啲錢亦都係喺聖殿裏面運作啦，同埋最後就係幫助當中以色列人嘅需要，就係社區嘅需要，呢一個嘅即係以色列一啲貧窮嘅人嘅需要啊，所以即係教會做慈惠嘅工作係必須嘅，即係好多有需要嘅人我哋要去幫助佢哋。咁所以個奉獻咧，就於是咧喺殿裏邊咧去到馬拉基書嘅時候咧，已經係指示啲人就一定要將你哋奉獻咧俾上帝嘅殿。咁直至今日啦所以呢度講多少少嘅就係，成日啲人都同我講，點解要奉獻俾教會啊？點解唔可以奉獻俾其他機構？我成日都講呢個喺成個11奉獻嘅發展嘅裏邊，大家都知道就係起先嘅時候，亞伯同該隱嘅奉獻唔係1/10，係將最好嘅獻上。去到羅馬書12章1至2節，而家將所有嘅獻上，將生命獻上。但1/10係一個學習嘅機會，係神俾你學習感恩啊！所以每逢你做11奉獻嘅時候，神話定咗一個規矩俾我哋學啫，一個 ABC， 你其實要將生命完全獻上，但係呢1/10就係要俾你學去感恩啊！所以每逢你俾奉獻嘅時候，係一個提醒你有幾多恩典係上帝俾你啊！有10個蘋果俾咗你，你只係俾翻1個出嚟，係提醒你呢10個蘋果，另外嗰9個蘋果都係上帝俾你嘅。你嗰樣嘢就係你學習信心，你將第一樣嘢最好嘅嘢俾咗上帝之後，你信唔信得過？聖經裏面所講，佢會賜福俾你嘅，喺實際嘅裏邊賜福俾你。第三，神嘅群體。成日我哋都講呢個係屬靈嘅家，係你嘅家。我真係唔會明白好 practically 啦，即係好實際上去諗。喂，呢個家裏邊你唔去供養個家裏嘅需要，係咪？你走出去人哋個家裏邊係嘛？去供養佢哋。喺家裏邊都有好多需要啦，所以我覺得就係財政係需要去透明，讓弟兄姊妹知道就係我哋啲錢會點樣用，或者用喺邊度，我哋 budget 係點。會點樣用法？我哋會明白，我哋去奉獻係俾上帝，亦都係照顧家裏邊需要，因為樣嘢都係錢噶嘛。你今日坐翻嚟攞杯咖啡啊，攞個杯啊，係咪都要錢買噶嘛？係咪？我太太 Peninsula 負責茶水部嘅，係我成日都要同佢去呢一個嘅 Costco。Business Costco 買嗰啲杯即係因為你知啲人咧，即係飲一半就抌噶啦嘛，係咪？好快用完噶嘛。於是我同太太講唔好買咁大杯啦，係嘛？即係呢啲自助餐咁，啲碟你整到細一細，係嘛？咁你咪嗰啲煩佢，等佢攞少啲咪得咯，係咪？咁啊太太話唔好啦，係嘛？即係俾啦，係咪？咁咪俾咯，係咪？咁即係我諗係。即係我哋要明白就係好多嘢都要用錢嘅，係咪？即係去運作。你今日可以翻到嚟泊停車場唔使錢，落嚟攞咖啡唔使錢，食茶葉蛋唔使錢，去廁所唔使錢，因為廁所要錢㗎。
係咪？但係歐洲知道啦，係咪？係嘛？即係美國先唔使錢嘅啫嘛，係咪？你歐洲嚇，即係你冇錢都唔好去廁所啊，係咪？啊，跟住喂，你跟住坐落嚟，呢啲燈俾嘅電係嘛？你用呢啲嘅 PowerPoint 嘅 projection 個 projector 係咪？呢啲咁嘅音響係咪？所有嘢都要錢。你一個仙都唔使出，係因為有人幫你俾咗啫，係教會幫你俾咗。有咩係免費先得㗎？係咪 ？Nothing， 我話俾你知，係因為有人俾咗啫，係咪？救恩係免費嘅，係因為有人幫你俾咗，就係咁簡單。今日你可以免費嚟呢度聚會，係因為有人幫你俾咗。所以今日我哋學習就係十一奉獻，就係一個即係我哋要基本學習感恩同埋信心嘅功課嚇。即係奉獻唔係一個損失啊，係一個提醒你恩典同信心嘅功課。咁而恩典同信心嘅功課唔係得個感覺啦，而係實際嘅行動，最實際嘅。你話我冇錢，你俾時間俾精神出嚟啊！但係如果你有嘅話，神就話學下去做十一奉獻啦，係咪？同埋最後亦都好重要嘅就係投資未來。好似我對我兩個女咁，個心裏面諗，你今日學去願意分享嘅話，我第日再俾多啲嘅嘢你，俾都俾得鋸一啲啦，係咪？係嘛？那時撒母耳仲係孩子，穿着細麻衣，以弗得侍立喺耶和華面前，耶和華就眷顧哈拿，係咪？俾佢一生咗一竇。咁咧，那孩子撒母耳就喺耶和華面前漸漸長大。呢個就係聖經嘅一個真理。呢一個嘅即係哥林多後書第9章6節嗰度講過，少種嘅少收，多種嘅多收，係咪？個人要隨所心所願，不要為難，不要勉強，因為上帝係愛嗰啲樂捐嘅人。上帝能將各樣嘅恩惠多多加給你哋，使你哋能有充足去做各樣嘅善事啦。即係呢個就係一個所謂嘅投資啊，係咪？即係滾存你有嘅嘢啊嘛。即係嗱，一片嘅田，你種嘢係咪？你有10粒種子，你話唔好咁孤寒，即係唔好俾咁多，我孤寒啲，淨係俾一粒，咁你咪得一粒嘅出嚟嘅苦瓜咯，係咪？但係如果你話你要種多啲，希望收成多啲啊，咁個理論就係，喂，你要撒多啲種，係咪？多種就多收，少種就少收啊嘛，肯定啦，係咪？好似你銀行利息咁嚇，你銀行有10蚊有10蚊利息，你點可以多啲利息啊？咁咪抌多啲錢落去咯，係咪？即係一個好簡單嘅理論啦。但係唔好勉強嚇，因為神係愛嗰啲樂捐嘅人。但係神話俾你知，當你願意 circulate 嘅話，唔係 accumulate，係 circulate，唔係積存，係一路投資出去嘅話，神會俾越嚟越多你。為咗啲咩呢？就係你能夠俾更多。呢個就係聖經裏邊上次提醒我哋嘅真理，就係要將我哋有嘅嘢撒出去，做貿易啊！即係到時候咧即係你就會有收成。呢係未來嘅嘢因為你唔知你生命何時會結束啦，冇機會咁去做啦咁。咁結束嘅時候咧，我都想講呢個比喻啦。耶穌好多比喻咧都係正面嘅，有啲係負面嘅，就係講一啲負面嘅嘢嚟提醒我哋啲正面嘅理念。咁我哋講一個咧，路加福音第16章咧，一個負面嘅比喻。咁呢個負面嘅比喻就係有一個嘅唔好嘅僕人咁做得唔好啦，於是老細又要炒佢魷魚啦。咁咧就呢個僕人就話死啦就嚟要炒魷，點算咧？咁佢管錢財嘅，咁於是咧佢就走出去捉住嗰啲嘅主人嘅債仔就同啲債仔講嗱即係大家拆掂佢即係你爭10蚊我 cut 你俾8蚊算啦，跟住咧冇債即係免你嘅債項咁咧就好多個都咁，嗰個又爭5蚊你收個4個半算啦即係你就寫簽咗名咁你冇債啦咁嗱，當然啲錢就係個主人蝕咗啦，係咪？但係耶穌就反而讚呢個人喎。咁又點解要讚佢咧？即係耶穌有講嘅，佢係
今世之子應付自己嘅世代啊，比起光明之子更加精明。佢話呢一個係即係狡猾嘅呢一個嘅僕人，佢都識得運用錢為佢未來俾人炒咗魷之後去揾工作嚇。佢心裏面就想就係、喂，呢班人我有恩於佢，第二日佢哋就會請翻我做工啊嘛，係咪？即係我唔使失業啊嘛。啊，於是咪對佢好咯。咁耶穌話：喂，呢一個咁狡猾、咁不義嘅僕人，都識得用錢去為佢未來去打算去投資，識得用主人俾佢嘅錢嚟令到佢未來唔使失業。佢話：你哋呢班所謂光明之子，我哋反而唔識咁樣做，或者唔會咁樣做。呢個係唔係好搞笑咩？耶穌就話：我哋就要學習，要投資喺未來。咁呢度下邊就耶穌就咁講啦，係咪？小事上邊忠心，你啲十一奉獻裏邊忠心啦；大事上邊亦都忠心，小事上不義，大事上邊亦都會不義。所以咧，你哋喺不義嘅錢財裏邊唔忠心咧，邊個仲會將真實嘅錢財託付俾你哋咧？啊！如果你哋喺別人嘅東西上面不忠心，誰還把你自己嘅東西給你們呢？係咪？主人俾你嘅嘢，你都唔忠心嘅話，你點去學去忠心啊？即係所以咧，一個僕人唔能夠服侍兩個主。咁呢個就係大家好熟啦。呢句説話唔係恨這個就愛那個，係重這個輕那個。你們不能又侍奉或者服侍上帝，又服侍錢財，服侍馬門。等住哈拿俾我睇到就係佢將個仔奉獻俾耶和華。如果佢收埋個仔喺屋企，只係一個數學好叻、STEM 好叻、讀 UC Berkeley、Harvard、Stanford 嘅一個嘅名校嘅學生，但係如果佢將個仔奉獻咗俾耶和華，佢就成為咗一個能夠改變時代嘅人。神就用撒母耳帶領以色列人走過一段艱難嘅日子。弟兄姊妹，永遠都記住，奉獻唔係失去，而係投資喺神嘅國度嘅裏邊。你話投資咗喺邊度啊？其中一樣嘢，我自己覺得聖經講得好清楚，神嘅國裏邊呢係有人，一定有人，係一定有信咗主嘅人，一定有基督徒喺當中。所以我鼓勵大家就係用你嘅錢財投資喺福音嘅工作，投資喺門徒訓練嘅工作，因為呢啲投資係會去到永恆嘅裏邊。求主幫助我哋一齊低頭，我哋禱告。天父，我哋感恩，因為從哈拿呢一個嘅母親嘅奉獻裏邊，你俾我哋學習到我哋應該點樣過我哋呢一個豐盛嘅人生。因為豐盛嘅人生唔係積儲，而係要將你俾我哋嘅，我哋願意去施予，願意去奉獻，願意去擺上，願意去付出。正因為我哋俾係因為天父你先俾我哋。你將你嘅兒子耶穌基督去賜下俾我哋，以致我哋能夠白白得着呢個救恩。我哋亦都好似耶穌基督提醒我哋白白得來，亦都學習點樣白白去捨去。感謝主，垂聽我哋禱告，奉耶穌聖名，阿門。